Hello，又係我阿 Cindy 啦。今日我同阿卡西記錄 Keeper 嘅對話日記咧，我想分享下琴日嘅奇遇記。咁話說咧，簡單介紹下琴日發生咩事先啦。咁琴日出去食個 lunch 先啦。咁咧我就隨機咁喺街度就見到有一間都比較 local 地道嘅平民化嘅一間賣 Momo，即係好似餃子咁嘅東西嘅店啦。咁就叫咗個 Buffalo 嘅餃子。佢咧雖然咧細細粒啦，咁但係佢醬係幾好味㗎，唔講得上話非常好味啊嚇，即係唔係嗰啲皮薄餡靚，一食個花神味好 juicy。咁但係我覺得佢係 general 係都好 OK 嚇，跟住再加個杯蜜沙拉 tea 啦，甜甜地唔算好香嘅，但係我都覺得個 lunch 好滿足啦。咁同埋都頂到一個晏晝咯，同埋我真係比較都幾中意嗰種好道地嘅風味啊，佢嗰啲嘅台啊，嗰啲嘅凳啊，嗰啲嘅窗啊，嗰啲上嘅閣樓啊，同埋佢真係好經濟實惠，150蚊 Ruby， 跟住就已經有一個少少嘅 lunch 啦咁樣，咁我已經好滿足。跟住咧就去翻咧之前嗰日咧，好想其實入去，但係因為怕落雨冇去到嘅呢個 Kathmandu Durban Square，加德滿都嘅舊皇宮廣場，咁佢係以前國王都去過嘅地方，裏邊有好多嘅神廟嘅。咁我去到冇耐之後啦，買咗飛之後啦，咁飛咧大概就係1000蚊 Ruby 啦，咁港紙55,000左右。咁樣作為一個旅客係冇問題嘅，同埋你可以申請咧無限進入嘅，但係要你嘅 passport 咯，同埋你一張相，咁你就可以去裏邊嘅 office，然之後申請無限次不停咁樣翻入都得嘅咁。咁就1000蚊嘅 Rubies， 咁入到去冇耐之後咧，我就同有個街就鬧我傾偈啦，咁當然就係扭生意啦。咁其實我就個直覺覺得其實佢個人都 OK 嘅，咁就俾咗佢個郵費係幾多咧？2000蚊 Rubies， 咁啊一程啦，其實1個鐘，最後搞咗個半鐘定唔知2個鐘左右啦咁。然之後就同佢一齊行成個皇宮廣場。咁其實咧我都覺得佢呢度嘅神廟係幾得意嘅，佢絕對唔係好似佛教嗰種嘅神廟啦。咁當然可能佢宗教上嚟講，佢撈咗天地神啊、拜 Shiva 啊各樣嘢嘅。咁你會感受到佢嗰啲嘅所有嘅廟嘅結構啊，或者個造型都係有啲唔同嘅風味咁啦，同埋嗰種尼泊爾特有嘅嗰種粗糙感，我覺得我會形容係嚇，我覺得係咁樣咯。咁係啦，可以我都拍多咗少少啲片俾大家去 feel 下嗰個氣氛啦，嗰個感受啦咁樣。咁其實係跟住個街行有咩好處咧？我覺得其實佢都講幾多嘢俾我聽嘅。咁我呢個街都幾好，其實佢好資訊發達啦。你問咩，其實佢好似都答到你，同埋佢真係好了解整個地區嘅情況啦、風土民情啦咁。跟住佢仲帶我去行街咯，逛街，真係咁你都見到呢條街，其實我都覺得係幾特別嘅。跟住個導遊話咧，其實係其他唔同地區嘅尼泊爾嘅人咧，都會嚟到加德滿都呢一個 market 裏邊咧係買嘢，尤其是過時過節啊、結婚啊、大時節嘅時候咧，佢哋就會喺呢度買嘢啦。咁你見到咧，佢哋嗰啲裏邊有好多好似都好喜慶、好重要嘅點講咧，即係嗰啲係啦結婚嘅衫啦，然之後嗰啲裝飾啊、各樣嘢啊、金器啊、各樣嘢啊。其實我2次去2次都勁多人啦咁其實佢個導遊話應該 suppose 嗰度係冇 motorbike 嘅，咁但係因為有好多唔同其他即係都係尼泊爾人啦，講本地嘅人，但係佢哋唔熟悉呢一個加德滿都本身嗰個規矩，咁所以揸埋架電單車入去，咁 suppose 應該唔得嘅咁。咁我同佢就兜咗圈啦，又冇話真係好認真咁 shopping 嘅，只不過係觀光下，咁都覺得呢度其實係都幾歷史悠久，有啲好舊嘅建築物啦，以前政府嘅 building 啦，以前啲軍人住嘅地方啦，咁佢都帶我介紹咗我睇一轉啦，咁然之後再翻去中間嗰個廣場裏邊，又兜咗睇呢啲神廟啦，介紹咗佢哋啲祭祀嘅方法啦，佢哋會有啲嗰啲叫咩咧 sacrifice 即係奉獻一啲嘅動物啊，去祭神啊，咁嗰啲成嘅，而家都有嘅。聽佢講嘅時候，咁但係我就唔係好 connect to 呢一個地方嘅，即係我自己唔係話好有熱情去發掘呢個地方，都係做一啲嘅遊客嘅東西啦。咁但係真係覺得佢幾特別啦。咁我如果有時間嘅話咧，都想喺嗰條街度，嗰條有風土民情嘅街繼續逛多幾轉咁。然之後咧。跟住咧，哇，又好神奇喎！咁琴日咪撞到識咗個日本嘅女仔嘅，跟住我喺廣場裏邊完咗個街，同佢 say 完拜拜之後坐低一陣啦，我就見到佢啦，跟住又同佢兜咗轉，又傾咗一陣偈啦咁，跟住真係覺得好有緣分啊！因為
其實撞到唔容易嘅，因為嗰個廣場係勁多人啦咁。然之後佢就帶我睇咗裏邊有個叫 Living Gorgeous，佢咧就叫做 Kurami 啦。咁其實佢就係一個 Living Gorgeous 嚟嘅，咁佢係當地人就好細個就定為一個活着嘅女神啊，真係身負重任。咁佢喺個廟裏邊咧，差唔多每一個鐘咧就會見一見群眾嘅。咁有一個嗱，你會見到片裏邊係一個比較私密嘅地方啦。咁佢每一個鐘會放人入去啦，咁裏邊又會保安嘅。咁保安會嚴格咁規例大家係千祈不能夠拍照同埋影片咁。咁所以我都係乖乖地冇拍嘅。咁但係真係10秒嘅就原來。然之後佢就裝出嚟望一望，即係 say hello 好似都冇，跟住就走咯，跟住就入去咯咁。不過我其實都覺得幾匪夷所思嘅，即係我覺得喺度諗佢個角色係啲乜嘢咧咁樣，佢每個鐘咁俾人睇一睇，我唔知，因為我冇好認真嘅，我係冇深入研究緊佢再仲有咩其他事務會做啦，或者係會唔會有啲咩分享，咁我就唔清楚嘅。但係我就覺得，如果一個靈魂又要久唔久一個鐘裝出嚟，然之後俾人睇下我係一個女神咁樣，咁我就覺得好奇怪。陣間我都可以問下 Keep 下，究竟所謂何事咧？點解一個靈魂會體驗呢件事咧？咁又點解我會遇到呢一個女神咧？咁係啦，又而家就問啦，不如點解會遇到呢個女神 Keep 下？咁我見到咧好多好似好多神廟啊、神像啦，好多神啊，好似咧大家都睇到神係好偉大啦，但係又未睇到自己嗰種嘅偉大。咁所以有時咧就會將嗰份神聖嗰份光環咧就套咗喺其他嘢身上，就未見到自己嘅光、自己嘅靚。咁我見到咧個 Living Gorgeous 咧，其實都身負重任嘅。佢其實嚟地球好似係想人哋記起其實嗰種單純啦、簡單啦、純潔啦、嗰份愛啦咁樣。但好似又唔知點解俾人咧捧咗上去啦做女神，然之後就我自己 feel 好似有種都係冇乜自由嘅感覺嘅。咁但係對於其實佢嚟講咧，又唔可以冇自由，因為呢個可能佢體驗嘅正正係佢想體驗嘅東西嚟嘅。咁但係咧，跟住我又望翻啦，女神喺上邊啦，我就喺下邊啦咁。我望住佢嘅時候，我就覺得有種無奈嘅感覺，好似有種咧好多年前，好似我都係類似咁嘅角色啊，即係好似俾人捧到上天啊，唔知做啲咩祭司啊，咩神子啊，定好似有一種比較高高在上啦，比較叻啦，比較有光環嗰啲嘅角色咧咁。咁啊人哋咧就喺下邊嚟睇上我上邊啦咁，跟住我就好似有一種冇辦法落翻落去啊，其實想落去嘅，但係好似冇辦法落翻落去嗰種嘅感覺咯咁。咁而其實佢好似我覺得 Kurami 今世去體驗嘅，其實都係嗰一種嘅嗰種可以話無奈掙扎，定係嗰種嘅選擇啦。咁又去翻我自己度啦。咁我望住佢嘅時候咧，好似感受到佢嗰份痛。咁而其實都係我裏邊嗰份痛咯。嗰份痛係關於冇得做自己，好似係咪當我係一個即係有少少感覺上咧係一個當我係一個公眾人物啦，當我出名嘅時候係咪我就冇得做自己啊？我又唔想喎。跟住我內邊嘅對話係咩咧？就係咁我寧願咧就唔出名，我都唔想犧牲我嘅自由咯咁樣。跟住我就唔知幾時好似發咗毒誓咁樣啦，即係前世啦發咗毒誓就同自己講，我以後都唔出名啦，我寧願做個好簡單、好樸素、好普通嘅人，我都唔想好似我都唔想做個咁公眾嘅人物啦咁。咁但係咧 Keep 話喂，咁但係呢個真係呢個咒語就出於恐懼嘅喎，係時候將佢整翻走，係清理嘅咯喎咁。跟住阿 Celia 就話好啊，清理都 OK 嘅咁。咁但係我 make sure 我可以即係我可以做一個公眾人物，可以出名之餘，同一時間我都係有自由咧咁。跟住 Keep 話咁你去創造啦咁。咁你又諗翻點解你會冇自由咧？你為什麼因為即係你嘅前世你去 feel 下點解出名就冇自由咧？咁我就見到因為好似有種負起人哋嗰種期待嘅責任，我好重啊！因為人哋睇到你好光好靚啦，然之後你好似完美到咧，完美到冇瑕疵啊，一粒黑點你都冇啊！跟住其實都幾大壓力，因為個個好似當你係發光嘅神咁樣啦，哇好勁啦，好靚啦，好有愛啦咁。跟住但係有一種感覺，如果有一粒黑點喺自己身上面咧，其實都有壓力咯，唔想令人失望啦，亦都唔想俾人排擠啦，咁樣好似好複雜嘅感覺喺裏邊。咁我就見到，我就同大家講，喂，其實咧，你哋有嘅嘢我都有嘅喎，你哋有嘅脾氣我都有嘅喎，你哋有嘅情緒我都有嘅喎，我唔係你哋想象中咁完美嘅。咁但係咧，唔知點解佢哋咧就人咧係好中意將揾一啲完美嘅投射對象嘅完美嘅，係啦，即係佢 once 覺得你係好好咧，你應該係好一世好到不得了100%咁樣咯。咁如果你發一個脾氣嘅話咧，可能就會令到佢哋好失望或者好心痛。咁但係我又覺得我就冇辦法承擔起你對我嘅睇法嘅喎，因為呢個係你嘅感覺咯，你嘅視點咯，我就係我咯。咁我又點樣好重視好係點樣好企喺自己嘅立場裏邊
去擁抱自己嘅所有表演，即係擁抱自己嘅真實而唔遮唔擋，但同一時間又點講好咧？即係點可以係得自由而又被好多人認識咧咁樣？跟住我就見到我同其他人講，嗱，真係咁，你哋覺得我完美咧，唔緊要嘅，你哋嘅事。但係咧，我知自己係邊個，我可以俾自己有嗰個瑕疵嘅空間咯。甚至乎係咪瑕疵？可能唔係瑕疵嚟嘅喎，只不過社會準則唔同噶嘛。因為社會準則對於完美就係全白色，咁但係我嘅完美或者宇宙嘅完美，神睇嘅完美就係彩色或者又黑又白咁混雜咁樣。完美可以有好多嘅定義咯。跟住我就覺得我係揸緊個力量去擁抱翻究竟我係邊個，同埋我能唔能夠無論每一刻都係咁忠於我自己嘅所有嘢咯，而唔用一個好世俗、好標準嘅角度去衡量自己咯。咁我見到我就好似越肯定自己嘅時候咧，其實我先至能夠真正咁樣去進入翻個人群，或者係咯，仲去翻人群嘅中心裏邊。因為如果唔係好似稍一不慎力量唔夠嘅話咧，其實就會嗰股壓力啦，嗰啲對你嗰種理想投射嘅嗰個力量啊，就會有一種唞唔到氣嘅感覺，好辛苦啊。咁所以其實咧，有時咧，可能你要真係花好多時間去準備自己，以至你真係揾到你自己舞台係好重要咯。因為而呢個都係宇宙俾我嘅保護，俾甚至乎大家聽到嘅話都覺得有共鳴嘅話，都係俾大家嘅保護。因為其實係講緊最適合嘅時機去公開自己，或者去真係展現自己，係等自己 ready 先咯。咁有時講真係好似做晒所有嘢喎，好似點解啲嘢都未翻嘅時候，咁我覺得耐心嘅等待自己，等待大家，等待 divine timing， 然之後同一時間享受都好緊要。係啦，咁翻嚟，跟住女神再咪講咧，都差唔多。跟住係啦，然之後同嗰個日本朋友 say goodbye 之後咧，我就周圍檔啦。我想分享下咧，我食咗個街檔，嗰啲佢係炸薯仔嚟㗎，薯片咁樣啦。咁我見到好多 local 嘅人食啦，就喺街邊食。咁初時咧，兜咗覺得好似有種好味㗎，佢橙色怪怪地咁樣啦。咁但係我直覺覺得啲舊嘢係好味嘅。咁啊，最後就去咗買啦。咁佢可以逐件買嘅，我就買咗2片就算啦，因為陣間都食啲難。哇！只不過係10蚊嘅 rupee， 10蚊 rupee 盧比，10蚊盧比真係幾多咧？哇！啲條數真係5毫子，係啊！頭先用咗一蚊個零蚊食咗幾塊嘢咁樣咯，即係平到黐線，真係覺得作為一個香港人係覺得平到黐線嘅咁同埋都好味嘅，係啦。如果我有多啲空間嘅話，我覺得3、4塊都絕對冇問題咯。跟住就去咗邊啦？哇！跟住我奇遇記先嚟，我想講，然之後諗住翻屋企啦，然之後屋企我 hotel 附近有一間餐廳，諗住喺嗰度食完就翻嚟休息㗎啦咁。咁咧行下嘅時候咧，點知有個印度嘅男子搭訕喎。咁我見佢都算大致算正常啦，個能量唔係我好抗拒，即係都能夠埋到身嘅，埋到我身嘅，因為同佢傾偈啦咁。咁後尾都發覺其實佢都講嘢都有文有路，有啲智慧嘅。但係佢就跟得幾貼啦。咁我之前有經驗咧，其實都第一2日嚟嘅時候俾人跟過啦。咁其實最後我覺得佢都係想賣畫嘅。咁呢個咧佢講咗冇耐之後咧，佢都話自己 artist 啦。然之後其實佢係畫呢一個 Mandala 啦。咁我初時以為其實佢都係想帶我去嗰啲鋪頭裏邊買畫咁。咁最後咧，原來佢係想帶我去一個印度嘅佢識嘅一個 guru 裏邊，之後同佢哋一齊去體驗下、聚會下啦。咁即係好似有少少軟性叫你入會個感覺啦。如果真係要講嘅時候，咁其實我正常嚟講應該未必會俾佢跟咁耐，因為我都而家學咗咩叫界線。但係有一個位就係當我食嘢嘅時候咧，咁嗰個人咁我就問佢有冇啲邊間餐廳好食㗎？咁跟住佢就指咗間，跟住嗰間咧就冇人。其實我本身冇乜 feel 嘅，跟住但係佢就講咗句點解佢指呢間咧係因為呢間冇人，所以去支持下咁。跟住突然間覺得其實佢都有幾有愛心，或者佢都幾關心其他人嘅。跟住再後同佢傾嘅時候，都覺得佢都有佢自己歷練啦，簡單嚟講。然之後咁所以可能就係咁樣有呢股能量，大家係傾到偈。咁相過程裏邊，我又分享咗我嘅嘢啦，我嘅睇法啦，甚至乎我連我同 Keeper 對話之與神對話一啲嘅經歷啦，我都講俾佢聽啦。我 Pure Love 嘅計劃，你又講俾佢聽啦。咁跟住最後我都係跟咗佢去睇去見佢嗰個 Guru 嘅，喺印度嘅 Guru。咁個地方咧，如果幾年前嘅我一定覺得好恐怖，成個能量好恐怖。不過而家嘅我嘅接受程度係好開放啦，大膽咗好多啦，同埋我覺得我自己係 feel safe 嘅。因為我嘅
感覺，即係我嘅頭腦可能會話俾我聽，呢個地方又唔係話咁企理啊，啲人又怪怪地啊咁。但係我都會感受翻個心好似唔係抗拒嘅，但係都感受到未至於完全融入喺個地方就唔係呢種咯。咁但係我作為一個好奇寶寶啦，同埋我都覺得旅行就係尋求經驗㗎啦，係咪？咁既然宇宙好似安排咗個咁得意嘅旅程俾我，就睇下發生咩事啦咁。跟住就去咗裏邊，然之後就咁你會見到咧嗰個咕嚕咧，佢有好大頂帽嘅，裏邊就好多粒，我唔記得咗個咩名添，嗰啲我真係唔記得咗叫咩名，係啦，佢就好多粒嘅頭巾，跟住佢有時會整啲鏈係俾人嘅，咁咧嗰個印度嘅朋友咧，相信咧由喺佢身上帶過嘅嘢咧，都係份祝福咯，即係連佢抽嗰個煙都係你再抽嘅時候都係份祝福嘅。咁我見佢嘅時候，我覺得我會形容佢好似一個幾得意嘅人啦咁，但係咪有嗰份嘅？我會覺得佢幾平和嘅，但係咪有嗰份神聖咧？都有嘅，佢係真係好簡單咯，我應該會形容為。但係嗰個智慧嘅，我就暫時未真係了解到嘅。跟住後尾，咁其實成班人成個場景幾得意嘅。你幻想下，成個地方係得我一個女人啦嚇，其他全部都男人啦，有一堆係尼泊爾嘅 local，有一堆印度人咁樣啦。咁我就好壓突咁係一個香港嘅女仔咁。然之後不過我都覺得冇乜所謂，同埋我 feel 到佢哋都 OK nice 嘅。跟住就去咗聽佢哋玩 jam 音樂啦，哇好享受。佢哋都應該 jam 到成個鐘，我都坐咗喺度，咁有時同佢唱下，跟住 jam。係啦，之後人哋俾咗個少少嗰啲叮叮我，跟住嗰啲咩咧我想講響鈴叮下，係啦叮下，跟住類似叮下咁嘅東西俾我試，然後都玩咗陣，跟住又同佢傾咗，跟住之後就翻去同個咕嚕傾偈啦咁咧有個位置咧，我覺得好似都有啲嘢我要睇嘅，因為我覺得呢個咕嚕或者係我印度嘅朋友啦，我諗佢嘅比較上係。好聽嘅叫尊重咕嚕或者服從咕嚕啦，但係我自己感受到咧，其實好似佢都將自己嘅權威交咗俾其他人，有少少咁嘅感覺啦。我自己覺得係咁。當佢問我你嘅咕嚕係邊個啦，咁我就好老實咁同佢講話，我嘅咕嚕喺裏邊咁。我有啲咩我都問自己嘅咁。咁佢就開始感受到咧，佢要抽煙啊，好似佢啲情緒出嚟啊。我有少少 feel 到佢，因為呢個答案唔係佢期待嘅答案，或者同佢可能同裏邊有啲衝撞，我有種咁嘅感覺。咁然之後佢就講咗啲嘢啦，包括亦都咕嚕都覺得講咗啲嘢啦。其實佢覺得咁樣係唔 work 咯，即係你跟住自己咁樣係唔 work 咯。你一定係有啲人係講啲智慧俾你聽咁先得嘅。咁但係我真係好老實咁講，就同佢哋講話，我自己一路聽呢把聲，我認得出呢把聲嘅智慧，呢把愛係超越人類嘅頭腦咯。咁同埋我都覺得係，我都同佢講話，其實每個人嗰個開悟嘅過程真係唔同咯。咁所以我覺得我唔揾一個外在嘅咕嚕係我自己嘅 path。咁如果你哋覺得你哋要揾一個外在咕嚕，亦都係你哋嘅 path。其實就即係尊重嗰份獨特性咯。咁過程裏邊咧，我覺得佢當佢想好似我有一種少少感覺，好似佢一路講嘅時候，將個錯塞落我度嘅時候咧，我係有一種no，this is not okay 咁嘅感覺咯。好似我感受到自己呢個界線，跟住就 stop 咗，亦都冇話即係我哋都容許佢有佢自己睇法同情緒。咁我呢個覺得阿 Celia 係做得好嘅。咁當然冇嗌交嘅成啦，因為其實大家都好 mature 嘅，我覺得係。然之後係一個好特別嘅體驗啦。咁佢哋都有邀請我再去佢哋嘅聚會，咁我都睇情況啦。因為我未至於話好能夠融入嗰度，但係我會覺得喺裏邊其實都覺得係安全嘅、舒服嘅咁。但係我未感受到嗰種好被啟發啊嗰種嘅感覺就未有嘅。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好似朋友一齊去經歷啊、一齊分享啊、體會文化交流呢種感覺就會比較多少少咯。同埋聽佢哋玩嗰啲道地音樂真係好享受，跟住佢哋仲好 sweet 咁俾咗杯奶我唔知係咪連奶加糖咁嘅東西啦，熱嘅，跟住佢就話 welcome drink 咁樣就俾我咁，跟住係咯，我都想問下 Keeper 點解我要經歷呢個咕嚕事件嘅咧？咁好似琴日個主題都有少少關於嗰份神聖係啦，或者權威咁樣，Keeper 有冇咩更補充俾我咧？咁跟住我覺得好似係啊咁，好似好多人都好迷失於究竟邊把聲要聽同邊把聲唔使聽咧，又驚聽錯嗰把聲喎。跟住有不如威都冇聽啦，聽翻自己嗰個就算啦咁樣。跟住個個都唔同嘅版本。咁阿 Keeper 就俾咗支咪我去訪問我啦。阿 Celia 咁你想要邊個版本啊？咁阿 Celia 就話
其實我都覺得我創造咗自己版本，我覺得而家都 work 得幾好咯。我一直問翻自己嘅阿卡西記錄 keep 下我嘅神性，然之後佢一直帶領我，好似到目前為止我呢幾年裏邊嘅改變啦、成長啦、突破啦，好實在、好真實啊！我覺得難以推翻我呢一個好實在嘅改變咯。即係唔係純粹喺書本裏邊揭咗啲嘢睇完就算，唔係講出嚟嘅嘢，而係我真係感受到自己嗰個真切嘅轉化啦。有啲嘢甚至乎冇咗嗰樣嘢就冇咗咯，嗰啲嘅舊嘅想法、舊嘅限制冇咗，佢真係冇咗咯。嗰啲恐懼冇咗就係冇咗啦，嗰啲 sadness 嗰啲受害者心態冇咗就係冇咗咯，即係覺得好實在好實在，所以我覺得同埋我嗰啲把聲一次又一次，一次又一次咁令我好感動，我好似冇理由即係既然佢係一個咁好嘅內在老師，我冇理由拋棄佢噶嘛，跟住跟第二個好奇怪，咁但係啦同一時間，我覺得我都會讓宇宙或者讓其他人成為我嘅老師，因為我嘅生命就係老師咯。有時可能有啲嘢我真係未睇到嘅時候，可以喺人哋上面去觀察，再去感受，就睇下有啲乜嘢其實係話緊俾我聽，我自己覺得係咁樣咯。跟住 Keeper 就拎翻支咪啦，然之後話好多謝你嘅分享。咁你覺得 so far 呢一段路你行成點啊？跟住我就再揸支咪啦，然之後呢 so far 呢段路其實都真係好唔錯，好感動，同埋我覺得我成長得好快咯，快到匪夷所思，我簡直覺得好似係因為佢講嘅嘢係我覺得 Keeper 有時講嘅嘢真係好一擊即中咯，然之後佢真係將我好快咁帶到我去要嗰個地方，唔會話兜好多個圈咯，有時。即係有時會就算係所謂嘅兜圈，其實真係我覺得唔係真係兜圈，而係有時自己裏邊有棘位咧，咁宇宙就會帶你直接去翻個棘位裏邊，之後拆翻佢咯。即係其實最終佢都係好直接咁帶我去到我靈魂想去嘅地方，嗰個目的地嗰個版本裏邊咯。跟住 Keep 又拎翻支咪啦，好多謝你嘅分享。咁其實你都好清晰嘅咯，阿 Cindy 啊。跟住阿 Cindy 話其實我都好清晰嘅，不過我就唔明點解好似我仲要去經歷，譬如話琴晚嘅事啦，有冇啲咩特別其實好想提醒我㗎？Keeper 話冇㗎，其實你就係分享翻你自己經歷同睇法咯，然之後等佢哋去選擇，究竟佢哋選擇嘅乜嘢就係咁簡單咯。所以冇啊，個交流完就完咗㗎啦，唔需要諗咁多㗎。跟住我就問 Keeper 咁有冇嘢我要學㗎？Keeper 話學啊，學更加去堅持自己嘅睇法咯。如果你覺得呢個睇法仲係正確，仲係符合你嘅時候，你就學習堅持咯，唔好咁容易因為人哋覺得你嘅做法唔啱或者唔妥，你就去動搖咯。而當你越堅持嘅時候，其實你嘅説話啦，你嘅經歷就會變得更加有力量啦。跟住我又問 Keeper，咁如果我唔知點解我想講啊，咁如果我堅持，即係我唔能夠堅持自己，唔能夠肯定自己嘅時候，咁其實我會點咧？跟住我就見到如果人哋講兩句，喂，你應該跟大師喎，你咁樣唔得㗎喎。跟住我就動搖啦。然之後我就見到我好似就真係會認同咗佢哋係啱，並且睇到其實自己一路以嚟嗰條路好似係錯咯，或者唔係最理想咯。好似我真係要喺人哋裏邊學喎，好似係真係需要一個大師去指導我喎咁。但係我自己講完之後，我就覺得我搞咗咁耐先至明明學緊就如何將自己成為大師，同埋如何記起每個人都是大師啊嘛，好似突然間咁樣打倒褪咁樣，好奇怪喎。Keeper 話冇㗎，你知道呢件事對你嚟講打倒褪就得㗎啦。你總之擁抱你自己最高嘅理解，然之後但係隨時都願意放低呢個理解咯，因為有更高嘅等級，你有再更高嘅等緊嚟咯。咁如果而家呢一刻呢個理解對你嚟講就係你最有力量、最高嘅理解，你就捉實佢。直至有一日，可能你覺得有個更高嘅理解，你想放低嘅你就放低咯，忠翻自己個心，其實你就知道點樣去做，生命永遠都帶住你咯。跟住我就好啦，多謝 Keeper 咁樣。咁咧仲有冇嘢講咧？Keeper 冇講啦，暫時都冇啦。咁係啊，聽日決定諗住去剃頭，咁可能之後你哋就見唔到我有頭髮噶啦，好緊張啊，都期待啊，唔知會發生咩事咧咁。係啦，好啦，唔講啦，多謝你哋，I love you。